啊，有冇搞錯啊？華發收購咗嘉禾城之後呢，全新升級嘅一線湖景精裝現房，依家加量唔加價喎，價錢反而仲優惠咗。樓下呢就係我哋嘅嘉禾城購物廣場啦，咁佢隔離呢就係公立嘅中小學喎，加多2萬蚊，仲送埋車禮俾你，有冇咁筍啊？一齊去睇下啦！嗱，今日帶大家睇嘅呢一個盤呢，就係原本係叫做電力嘉禾城嘅。咁依家就係華發收購咗噶啦，咁相信珠海嘅朋友咧都知道華發嘅實力啦，喺地產界係非常之有影響力啊。咁佢華發收購咗之後咧，佢呢一個交樓嘅標準啦，同埋園林嘅小區都係做咗個全面嘅升級噶，價錢咧仲反而優惠咗添。嗱，咁呢一個樓盤咧，佢周圍嘅配套啊，已經係非常之成熟噶啦。嗱，佢樓下呢一度就係我哋嘅嘉禾城購物嘅廣場啦。咁你平時啊，你着對拖鞋啦，你就可以喺樓下呢度吃喝玩樂啦。咁佢隔離咧，就係我哋嘅西湖中學啦。同埋齊正小學啦，都係公立嘅。就係有一個幼稚園，佢係國際雙語言嘅一個幼稚園啊，即係小區同埋學校咧，就係一門之隔㗎咋。咁仲有嘅話咧，喺屋企門口呢一度呢一條街啊，就係我哋嘅學府街啦。即係星期六、星期日嘅話咧，細路仔返興趣班啊，同埋培訓班都喺屋企呢一條嘅學府街度，全部都有晒㗎啦。嗱，交通方面咧都係非常之便利啊！屋企門口咧就有巴士站㗎啦，有巴士係可以去到拱北同埋橫琴口岸嘅。咁你如果自己想揸車嘅話咧，去到呢一個拱北口岸啦，同埋廣州大橋啦，亦都係30分鐘嘅車程就可以 OK到達㗎啦。咁去到我哋嘅金灣華發商都啦，同埋珠海最大嘅萬達廣場啊，只需10分鐘嘅車程就 OK 㗎啦。咁仲有啦，就係中意食海鮮嘅朋友咧，你有口福啦！樓盤過去我哋嘅白藤湖海鮮街咧，行路啊，只需10分鐘就可以到達㗎啦。嗰度嘅海鮮啊，平靚正啊！嗱，大家可以睇到啊，樓下呢一啲商鋪啊，全部都開晒㗎。無論係食飯啦、買嘢啦，或者係藥鋪啊，全部都有嘅，應有盡有啊！生活非常之便利啊！仲有嘅話咧，我哋嘅生態環境都幾好㗎，因為佢周圍有幾大嘅主題公園啊，好似呢一個白檀山濕地公園啦、幸福河濕地公園啦，仲有呢一個黃楊河邊嘅河景公園啊。咁醫療方面嘅話咧，小區周圍有3間醫院啊，好似呢一個白藤湖嘅社區醫院啦，仲有紅旗醫院啦，仲有我哋嘅專二五院啊。醫療方面都係文化都係還可以嘅。咁而家我哋去小區入邊睇下先。嗱，呢一度咧就係呢度咧就係小區嘅門口啦。咁呢一條街咧就係我頭先講到嘅呢一個學府街啊。呢一度嘅培訓班啦係好多嘅。咁前面嘅話咧就係我哋嘅西湖中學啦，同埋齊正小學啦。咁隔離咧就係購物廣場啦，係咪好方便咧？咁我哋依家入小區睇下。嗱，呢一度就係小區嘅門口啦。嗱，而家我哋入去睇下先嚇。嗱，呢度就係我哋嘅安保系統啦。唔該，同我開下。嗱，入到嚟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啊，我呢個小區嘅門口啊，一個造型做得非常之大氣啊。咁佢綠化都幾好㗎。呢一個小區總佔地面積咧係32個平方嘅，總建築面積咧係96個平方。佢容積率咧係達到咗2.0㗎。咁佢呢一度嘅戶型嘅呢一個設計嘅板都係一個板樓嘅設計啊，戶朝南㗎，100%嘅使用率啊！哇，你哋睇下呢一個綠化啦，做得幾好啦，係咪？咁佢嘅綠化面積咧係達到咗35%以上㗎。咁小區入邊咧，佢有呢一個籃球場啦，仲有呢一個羽毛球場啦，仲有兒童遊樂區啦。咁喺呢一度嘅小區呢度行散步，一啲都唔會覺得悶咯。嗱，而家我就帶大家去睇華發嘉禾城呢一個雙國企加推嘅10棟嘅呢一個樓王啊，96個方嘅示範單位先啦。嗱，呢度就係頭先我講嘅10棟嘅呢一個樓王嘅位置啦嚇。咁睇到嚇樓下呢度有個架空層啦，係俾我哋休息嘅。係咁門口呢度就有一個兒童遊樂區啦。呢度嗱，你喺呢一個綠化啦，做得幾好係咪？咁大家知唔知10棟佢點解會叫做樓王嘅咧？大概嘅話咧，就係因為呢一個超闊嘅呢個樓間距啊，係咪？
係啦，入翻嚟咧仲可以睇到啦，呢一度嘅牆面啊係做咗呢個硬板嘅造型啦。咁嗰度仲有啲休息區啦，係啦。咁挑高嘅話，大概呢度係有成5米噶啦，係咪好似嗰啲5星級酒店咁樣咧？咁樣一個歸家儀式啊，真係非常之舒服啊！嗱，我哋依家就上到嚟示範單位啦，呢度係32層嘅嚇，咁佢係2梯3戶嘅呢一個戶型啦。咁而家我帶大家睇翻呢個0戶型嘅呢個示範單位啊，係96個方嘅。嗱，呢度我入翻嚟睇到呢一道門咧，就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㗎，咁厚喎，啲質地 OK 嘅。咁入戶嘅話咧，入到嚟就有一個鞋櫃啦。呢個鞋櫃係我哋嘅交付標準，咁佢係夠晒㗎啦，夠晒㗎我哋儲納嘅空間㗎啦嚇。入到嚟呢一度就係我哋嘅廚房啦，呢一度啦。咁廚房嘅設計咧，佢係一個 U 型嘅一個設計啊。咁我哋睇到吊櫃啦，同埋抽油煙機啦。呢啲係我哋嘅家父標準，仲有大星盤。呢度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啊！呢個生活露台都幾大㗎。你平時嘅話咧，可以將衫晾喺呢一度。咁客廳嗰個陽台咧就可以作為景觀陽台啦。咁呢個熱水器都係膠標嚟嘅。咁出翻嚟啦，我哋睇下我哋嘅客廳嚇。咁我哋嘅客廳可以睇翻嚇，佢係呢一個開間啊，係有3.9米嘅。咁呢度咧係餐廳嘅位置啦，呢個位置其實可以擺翻個6人嘅位置嘅台係 OK 嘅。咁我哋嘅背景牆啦係膠標嚟嘅。我哋睇下我哋嘅露台啊。咁我哋露台嘅話望翻出去呢一個景啊，就係頭先我講嘅白藤湖嘅呢一個湖景啊。嗰度就係湖景啦。咁樓下睇翻出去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小區園林內景啦。嗱，而家我哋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啊。仲有我同佢講下，呢個餐廳呢個位置係有1半嘅贈送嘅一個面積嚟㗎嚇。佢96個方咧係做咗一個3房㗎。呢度有間房啦，第一間房。呢度第一間房咧可以作為一個主人房啊，因為佢係一個套間嘅呢個設計。咁呢個套廁嘅話咧，同樣咧都係有一個膠標，就係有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呢個空間我覺得幾大㗎，仲有呢一個浴霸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。咁大家睇到嘅呢一個馬桶啦，同埋洗手盤啦、鏡櫃啦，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。嗱，呢度就係主人房，咁呢度可以擺翻個1.5米或者1.8米嘅床啦，係可以嘅。咁呢度仲贈送咗衣櫃啊，呢個都係我哋嘅膠標嚟㗎啦。咁睇翻第2間房啦。呢一度第2間房就係方方正正咁樣，係可以作為一個細路仔房啦，或者係客房、長輩房都係冇問題嘅。咁佢哋同樣嘅標準咧，就係膠標，就係地板係咁樣嘅一個木地板啦。咁天花吊頂咧就係咁樣嘅簡約式嘅，仲有我哋嘅空調都係膠標嚟嘅。嗱，呢度就係公共嘅洗手間，同套廁一樣嘅，都係所見即所得啊，一個膠標。嗱，呢度第3間房啦，咁佢第3間房就係咁樣嘅長條形嘅，其實都可以嘅，都可以擺或者係作為一個客房嚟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呢個飄窗嘅位置咧，都係我哋嘅贈送一個面積嘅。咁呢一個景咧就有少少麻麻地啦，不過咧唔緊要啦。咁我哋而家睇翻另外一個示範單位嚇。嗱，而家我哋上到嚟另外一個示範單位啦，呢度係24樓嚟嘅。咁佢同樣都係一個2梯3戶嘅一個戶型啊！而家帶大家睇呢個係127個方，做到4房2廳2衛嘅示範單位啊！客廳咧係好多贈送一個面積㗎。咁我哋入嚟睇下先。嗱，呢一個門咧，首先呢個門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啦。咁呢度門對分嚟呢度做咗一個鞋櫃啦嚇。佢呢一個係3面嘅呢一個櫃嚇。係呢一個收納空間係可以㗎啦。嗱，入到嚟咧，呢一個廳啊，哇！呢一個設計我中意啊，好開明啊，呢一個台工好好啊。嗱，呢度咧就係一個餐廳嘅一個位置啦。其實佢呢度擺咗一個6人嘅位，其實可以擺翻8人位都係可以嘅嚇。咁呢度就係一個廚房啦。
呢個廚房嘅設計咧，佢就係一個一字形噶啦嚇。咁呢度嘅位置，佢係同我哋預留咗呢個冰箱雪櫃嘅位置，其實可以擺翻個雙開門嘅冰箱係冇問題嘅嚇。咁呢度嘅抽油煙機啦，同埋灶台啦，仲有我哋嘅廚房三件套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。仲有一個大星盤啦，呢度又有一個生活露台啦。咁呢度生活露台嘅呢一度個熱水器都係交標。呢度其實你可以喺度晾衫啦。另外兩個陽台嘅話咧，你就可以作為一個景觀陽台嚟使用啊。嗱，呢度有間房啦，呢一間房嘅話咧，就可以話係作為一個多功能房啦。佢可以做書房啦，喺呢度辦公係可以嘅。咁我哋睇翻第二間房，哇！呢一間房正啊，呢一個景觀，睇下。佢睇翻出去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白藤湖嘅呢一個湖景啊，一線嘅湖景啊喺間房度，而且咧就做咗一個 L 型嘅呢一個飄窗嘅設計啊，一個飄窗全部係贈送俾你嘅。咁呢度嘅位置咧，同樣都係做咗一張1.8米嘅床啦，係仲有3邊落床嘅位置嘅。呢度擺翻個衣櫃，空間夠晒噶啦。嗱，呢度就係公共嘅洗手間。咁呢個洗手間咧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啊！呢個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。咁呢一度，我覺得係好貼心噶啦，因為呢度喺度沖涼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咪有訂係可以擺翻我哋嘅沐浴露同埋洗髮露呢一啲噶嚇？呢個係可以嘅。仲有一個明窗嘅設計。咁同樣我哋見到嘅呢一個馬桶啦，同埋呢一個鏡櫃啦、洗手池啦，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。咁我哋睇翻我哋嘅客廳啊！哇！呢一個客廳正啦，呢度有成4.3米嘅開間啊！呢度擺翻個80寸嘅大屏電視，背景牆都係我哋嘅膠標嚟㗎，係一個硬板嘅呢一個材質嚇。咁我哋睇翻呢個露台啊！哇！呢個露台一個景觀，睇翻出去都係我哋嘅白藤湖嘅一個湖景啊！呢度望翻出去咧，就係我哋嘅小區園林內景嚟㗎啦嚇。一個樓間佢睇幾闊啦，係咪？咁我哋睇翻第三間房。嗱，第三間房咧就係佢係做咗一個客房嘅一個設計，或者係兒童房啦。呢一個空間覺得好大啦，係咪？咁佢呢度做咗一張1.8米嘅床，仲有3邊落床位置。咁呢度飄窗全部係贈送一個面積俾你嘅，望翻出去都係我哋嘅湖景啊！嗱，呢度咗第4間房啦嚇，第4間房咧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。咁呢個套廁嘅話咧，呢個位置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嗱，呢一個空間係咪可以咧？係好闊啦，仲有我哋嘅浴霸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。同樣睇到嘅一樣嘅係馬桶同埋呢一啲鏡櫃啦、洗手池都係交標嚟嘅。嗱，呢一度主人房啦，呢個衣櫃係我哋嘅交標，其實可以擺翻個1.8米嘅床係夠晒位噶啦。嗱，呢度個飄窗又係一個 L 字形嘅飄窗，其實我好中意呢啲咁樣 L 字形嘅呢一個飄窗啊，都係贈送噶。咁我哋睇翻出去都係園林內景啦。我哋嘅一線湖景啊！嗱，依家華發嘉禾城嘅現階段嘅單價嘅話係去到14,000到15,000之間嘅。咁頭先睇到嗰個96個方嘅示範單位總價咧，只需140萬嘅，月供嘅話大概係6000幾啦。咁首付大概21萬就可以輕鬆上車噶啦。嗱，依家樓就睇完啦，一個生活配套咁成熟嘅一個湖景社區啊，而且咧佢仲係華發嘅物業喎，湖心片區嘅呢一個中心位啊，你中唔中意？中意嘅話，即刻打電話諮詢啦，或者評論區留言啦。今期嘅視頻咧就分享到呢一度啦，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